墟市喺度附近咧，個買嘢都嚟呢度賣㗎啦。入去舊嘅時嗰街市嗰度，可能即係有啲豬肉檔啊嗰啲嘢，可能而家已經冇晒啊！嗰個地方都好難認。我應該喺呢度附近啦，啲豬肉檔嗰啲豬肉檔啊，有幾檔啊，一檔兩檔三檔賣豬肉咯，有一檔牛肉賣牛肉嘅。呢個呢度㗎啦，茶果嶺大街呢個。應該喺呢度，應該喺呢度附近嘅嗰間天酒家，應該喺呢度附近。而家咧變咗做鄰舍輔導中心，天酒家最叻係叉燒飯，佢整嗰啲叉燒咧，嗰啲汁咧好好味㗎。嗰時我哋細嗰時，可能細個冇嘢食啊，有叉燒飯食過咩，梗係好味㗎啦，係咪？下一間就到茂發㗎喎，有開啊！華仔喺度啊，華仔早晨。點啊，華仔，就嚟抄啊！你點啊？要走啊嚇？要走啊！有咩打算？仲未有通知咩？我哋最遲啊！最早嚟啊！最早嚟啊，最遲走。我記得嗰時，我阿爸叫我嚟呢度買小菜。我最記得我喺度食生炒排骨啊！你阿爸整得好好食噶嘛。OK， 喂，唔該華仔嚇，好唔該你啊。開晒門啦嗰啲人，因為好多人已經搬走晒。而家陸榮華呢度嚟食，最緊要食咗紅豆冰。開嘅冇開門，可能 close 咗。大家門都差唔多閂晒門嘅。而家啲人搬晒出去，冇咩人。哇！我喺我以前住嗰度啊，喺呢度啊我。同以前差唔多，又係呢條巷仔咁行入嚟咯。不過閂晒門咯，入唔到去咯。65號機啊嘛，我哋。呢個天台種葡萄指示㗎，喺度啊！我哋嗰時紅色㗎，而家俾人換咗。就我哋四兄弟姊妹同埋我父母喺度住咯。因為好多人已經搬咗出去㗎啦。有啲又分咗工，可能已經搬咗。成間學校俾人圍晒喺度，封晒喺度，想話入去睇都唔得，咁嘅情形咧都拆埋啦。唉，變咗好可惜咯。即係差唔多以前係學校係我哋茶果嶺嘅地標嚟嘅，拆咗，唉，真係非常可惜啦。即係唔捨得啦，咁即係啊。四散學校茶陵叢林，細啲細草。